大家好，我係一個主日嘅記者。今日我哋講估下呢啲乜嘢咧？日本嘅就係個唔話俾你聽。今日買剩最後一個，睇下邊個嚟咧？如果唔我自己食嘅，仲有幾分鐘先冇。你做咩啊？係咪要一個啊？一個5蚊嘅？係啊，我想要一個，係咪自家整嘅？係啊。首先第一粒係綠色，哎呀太慢啦咁樣，都變個魔法先。佢綠色、白色，仲有粉紅色，哇，終於得啦！請問你要唔要落醬啊？唔使啦，你要而家食定落茶？而家食。好味。我想問呢個幾多點閂門啊？8點半。啊，咁我下次有啲嚟先，拜拜。拜拜。到咗第2日啦，今日星期日依家要買一個，呢個咧就可以送嗰個啦。好，最後一個啦。Hello， 咦你又嚟啊？係啊，呢個太好味，我仲要一個啊。好，我而家即刻搵一個新嘅嚟。咦，呢個好似好味喎。係啊，我哋冇拿一個，啱啱咪話要嗰個咧就可以送一個啦。咁好啦，我要啦。好，揸住。你有個袋啊，新買嘅。係啊。等食先，其實口味好。呢個入邊係乜味㗎？佢係紅豆沙味啊！哇，好好味啊！下次呢，我唔會再買咁多嘅啦，因為我要搬走啦。咁好啦，拜拜。不過你記得行過返嚟啊！知道，拜拜。1月後 ，Hello， 咦，你係邊個啊？我唔識你個。你係咪嗰個啊？之前成日食噶。係啊，今日免費送俾你啊，俾你，多謝。乖乖啊，其實我好中意食啊，不如我哋加個好友啊，好啊，OK 啦，拜拜。